個 hand。哦，得幾位啫，長頸鹿乜炒電都啦。多啲咯，係咪啊？係啦，咁話說船長，我想分享下咧，我自己都最中意就係長頸鹿，因為我條頸冇佢咁長啊。係，如果我條頸長啲嘅話咧，咁就應該可以去到呢個船頂。咁係啦，仲有大笨象我都好中意嘅。我有隻象爸爸，即係浸咗喺水入邊嗰隻咧，其實佢識得噴水㗎。哇！請你